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你係詐病嘅，呢件事啊，等我哋幾個知好啦。如果唔係啊，就會影響你華倉長忠厚老實嘅形象。你而家算窒我啊？講起上嚟，我真係要多謝你，多謝你幫我睇住阿振邦。其實我哋應該多謝你。如果唔係你俾振邦嚟，振文都唔會咁快成長到。振文係叻仔嘅，佢遲早會有翻作為。我反而覺得振邦有大將風範，將來會係一個成功嘅企業家。我呢個仔係唔讚得嘅，讚多兩句鬆毛鬆翼嘅，對佢要嚴厲啲先得。你記唔記得？我係唱紅臉嘅，白臉嗰個角色留翻你去做啦，大哥。老實講啊，見到兩兄弟和好，我心好窩頭。話晒係兩兄弟，只要有誠意，以前有啲咩恩恩怨怨都可以放低。嚇！用晒？喂，子明啊，酒水用晒啊！喂，子明，走鬼咗去邊啊？清新爽潔洗頭水，你又知道用晒？你嗌到湯豬咁大聲，成條走廊都聽到啦！入嚟坐啊！嚇！哇！你都打機嘅咩？你又啱啊！揾日切磋下。好啊！誒，我想問你個問題，點解你一早知我會同你合作咧？因為我信你。我認識嘅華振文喺大是大非面前一定要顧全大局嘅。我都有啲嘢想問你咯。揾人塞住條路，唔俾啲零部件送嚟車廠，我覺得唔係你做嘅。點解我要話你知啊？為咗朋友食咁大隻死貓，冇計啦，鬼叫我哋係男人咩？啱嘅。男人你應該咁做嘅。喂，志明啊，輪班時間表同獎金制度俾我睇過晒㗎啦，你發俾班工人啦。哦。佢哋有咩意見嘅話，你集齊資料再攞俾我研究。冰兒啊。係。托兒所嘅玩具一定要合乎安全標準，要有 CE 標誌同埋 EN71認證證書。所有保姆都有北京衛生局嘅健康證明至得㗎。哦。喂，講得點啊？我驚我今日做唔晒啲嘢啊！唔係啊，我啊，喂，點啊？唔使俾啲咁嘅反應嘅。要咩點啫？一句講晒衰咯。有咩衰啊？啲嘢俾晒我哋做，自己係風流快活，仲唔衰啊？咁我有緊要事啊嘛。你嘅緊要嘢咧，就係要女仔去街。你係副廠長嚟㗎，冇啲責任心。就係因為我係車廠嘅領航員，咁我安排好晒啲工作，交俾你哋去執行，有咩問題啊？既然你係領航員嘅話，就應該做一個好榜樣俾我哋睇啊嘛！唔理我哋死活，自己去風流快活，因住有報應啊！咩風流快活啊？二叔今晚咪有個大食會預咗你哋嘅，快啲做埋嘢，跟住過去啦。
秀芳，乜咁巧嘅？唔覺喎。北京咁多超級市場都俾我哋撞到，仲揀埋同一樣嘢，呢啲咪緣分咯。會唔會有人話俾你聽我喺度幫媽媽買嘢咧？唔好喺度扮撞到，扮浪漫啦。呢啲係情趣。坐3個鐘頭飛機嚟北京，都係想見下我啫，唔使扮矜持。阿華生啊，你都幾自大噶喎！今次我嚟北京咧就係陪阿媽嘅啫，完全唔關你事嘅。問心嗰句，問心嗰句咧，你做嘢係成熟咗，係 sharp 咗。不過追女仔咧都係眼高手低，不自量力。商場同情場一樣嘅啫，野心越大，回報率越高。你唔記得我最中意向高難度挑戰嘅咩？咁就小心頭崩額裂，損手爛腳咯喎！難得遇到個好對手，損手爛腳都抵啊！五花腩咧要肥瘦適中，咁樣做出嚟嘅餡先至唔會膩又有口感。但係咧要菜多肉少，咁樣先至好味嘅。我哋唔使買咁多肉啦，10個人根本就夠啦。唔使半個鐘頭就買齊晒，我哋效率幾高喎！先生，睇嚟你同以前唔同晒。我為你開朗咗，自信咗，做事好有決斷力，仲諗出咗獎金制度，等啲工人可以接受車廠改革。我邊度有你講得咁好喎？睇嚟我以前真係睇少咗你。呢個華振邦，佢真係將你改變晒。不過佢的確係個花花公子，唔專一㗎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俾人呃咗你咁耐，原來你仲未曾知㗎？佢真係呃咗你啊！我去問佢。你誤會咗啦！我同華振邦根本就冇嘢。其實係炳兒教我咁樣對你㗎。佢話只要咁樣做，你先會留意我。真㗎，我冇講大話。呢個方炳兒啊！你唔好怪佢啦。我點會怪佢啫？我仲要多謝佢添。唔係得佢嘅話，我仲未知你對我係幾重要。你知唔知啊？呢段時間你都唔理我，唔喺我身邊，我心特別難受。你同第二個男人一齊，我心好唔舒服。總之，我真係知道你對我有幾重要。振文，領住啊！以後啊，唔准嬲開我隻手，亦唔准再呃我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嚇！嚟！文雄啊，你身體咁壯健，仲要去詐病，真係難為咗你。對唔住阿爸，連你都呃埋添。睇嚟咧，係實係我退休大計咯。你咁有謀略，我將呢間廠交俾你，都總算放晒心。其實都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。大伯、阿爸、公公咁齊人嘅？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啊！你老爸啱啱睇起你啊！講我咩啊？佢話你啊肯放下成見，同阿振邦做翻一出好戲。好。大伯，你唔好咁講啦。其實我哋呢次咧都係嘈下嘈出嚟嘅。如果冇振邦逼我嘅話咧，我都接唔到咁多訂單啦。如果唔係你接呢張訂單啊，我都唔會咁落力去改革啦。最清楚咪二叔咯，我哋兩個唱雙簧。係咧，車廠而家情況點啊？車場工人而家咧積極性好高漲啊，所以咧24小時輪班制一定順利完成。咁今晚我哋要好好地食翻餐喎。我外母同長平已經喺廚房準備緊㗎啦。你唔記得我哋兩個想幫手，俾佢掟翻出嚟啊！我翻嚟啦，翻嚟啦！你啊，買嘢買咁耐至翻嘅？嗱，咦，你咪差咗麵粉咯，做咩仲叫我買嘅？填飽冇屋企啊，唔夠咁多麵粉咯。整緊咩咁大陣仗啊嚇？整緊一種好耐都冇食過，但係又好回味嘅食物。嚟！今日啲餸好豐富喎，不過最好食咧都係上次包嘅餃子。我哋知你食咗好多啊，成嘴都係。係咩？乜你咁唔小心㗎？慢慢食啊嘛。振文、善善，
原來你兩個已經太好啦！誒，今日喜事真係一件接一件啊！嚟，大家飲多杯，嚟。我話最重要嘅都要試下媽媽親手炮製嘅排叉。唔好以為炸排叉唔係啲咩嘢，我哋細個嗰陣啊，好難食到嘅，係好貴嘅嘢嚟㗎。我哋會將我哋所有嘅壓歲錢儲埋佢嚟買炸排叉，你媽媽最中意食㗎。其實艱難嘅日子好多人都經過過，最緊要嘅咧就係識得珍惜眼前嘅幸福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有啲嘢做，所以嚟遲咗啊。對唔住啊，坐坐喺邊啊？坐啦，坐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冇緊要。乜輪住㗎你？冇事啊，冇事。濕咗仲死？呢種滋味，我回味無窮。長平，你見點啊？長平，你發緊高燒喎！長平，你冇事嗎嚇？我哋喺呢度附近揾個地方休息下，等聽日有車經過再追翻大隊好嗎？你冇事啊嘛，長平？長平啊，食啲嘢啊！我喉嚨好乾啊，食唔落，你食啦。有嘢食啦，長平。嚟啊！唔該晒你啊，文浩。你慢慢食啊，好快就好返㗎。文雄，其實嗰一段上山下鄉嘅日子，對於我哋呢一代人嚟講，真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同埋磨練。係啊，時間過得真係快。不過諗翻起嚟，真係好似尋日先發生咁。係啊，嚟，我哋過去嗰邊行下咯。你知啦，公司成過千個員工喎，每日用廁紙咧就好似燒銀紙咁。如果唔揾啲又平又靚又正嘅貨啊，條數好襟計㗎。我同我個家姐喺裏邊做主任，有質量保證嘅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客氣，其實應該我多謝你先至啱。多謝我？多謝你教我點樣對付振文啦！你哋得咗啊！恭喜你哋啊！我都話對付男人要若即若離㗎啦。哎呀，細聲啲啦，行啦！仙仙，張大姐，好耐冇見啦！誒，呢位一定係方小姐啦，叫我炳兒得㗎啦。誒，不如我哋一路參觀廠房，一邊慢慢傾啊！呢邊啦。唔知方小姐有冇問題咧？冇問題，不過我想問下，如果我哋長期大量咁同你買咧，有冇折價？我諗冇問題嘅，不如坐低慢慢傾啊！呢邊啦。點啊？睇緊咩相啊？啊？一片空白嘅。你講得啱啊！咪就係呢幾年我同個女嘅關係咯，一片空白。你睇下，我同個女咧以前啊影咗好多相㗎，佢嘅成長階段啊，我陪住佢一齊過，你睇下幾開心。嚟，起身，嚟。做咩啫？你掛住你個女啊嘛，
我而家車你去見佢，啊？唔使啦，上次同佢嘈完之後，佢都不知幾決絕咁同我講，叫我以後唔好騷擾佢啊！啊，簡直荒謬！個媽想見個女，佢話騷擾。唔好咁啦，我女嚟㗎。女又點啫？邊個唔俾面你，即係唔俾面我？唔關青林事㗎，係華家啲人啊挑撥離間我哋兩母女啫嘛。你話如果我將啲相拎俾青林睇，等佢記翻起以前同媽咪一齊嗰啲開心嘅日子，佢會唔會咁樣就接受翻我啦？會嘅，一定會嘅。喂，青林，媽咪啊，咩事啊？我都已經成個月冇打俾你啦，你使咪一開口就咁冷淡啫？其實我唔係好得閒嘅啫，冇咩事，你唔好再打電話俾我，拜拜。喂，唔係，喂，青林，青林啊，你係咪喺度啊？喂，小芬啊，大嫂你話啦，我10月懷胎生佢出嚟㗎，點解佢要咁樣對我啊？而家青林仲細啫，我諗佢仲未能諗得通。你俾多少時間佢啦，遲啲慢慢佢就會接受翻你噶啦。你都係人阿媽，你應該好明白我嘅心情啊。我明嘅，唔該你幫我勸下佢啊。我又冇咩求，我淨係想見佢啫。我盡力而為啦。咁拜託你啦，大嫂。唔使。小芬，大嫂，唉，咖啡啊，唔該。青林佢始終都係唔肯出嚟啊。順其自然啦，你越逼佢啊，佢越反感添。大嫂啊，我買咗好多嘢俾青林啊。你睇下呢件 jacket 啊，係歐洲限量版嚟嘅，成歐洲都係得10件啫。陣間麻煩你幫我攞翻俾佢啊。你淨係識得用啲物質嚟到滿足對佢嘅關懷係唔夠㗎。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呢段婚姻會失敗呢？點解個女企喺文石嗰邊唔企喺你呢邊呢？要維係一個幸福嘅家庭咧，真係唔係咁容易㗎。尤其是做人老婆嘅，要識得分輕重、知進退。有時話要忍咧，都未必話蠢得晒嘅，係一種智慧嚟嘅。大嫂，你係咪想話俾我聽，我就好失敗，你自己就好成功啊？咁我的而且確真係嘥咗好多心機，係好努力咁維係呢頭家㗎。咁係咪就等於你有資格可以教訓我？唔肯面對現實，唔代表件事冇發生過㗎。我真係唔想再聽到文翰嘅是非。你真係咁有把握，咁信得過你個老公，冇做過對唔住你嘅事？而家都係你得把口講啫，又冇證冇據，你叫我點信你啫？咁就唔該你擘大對眼睇清楚，睇下你仲可唔可以做縮頭烏龜，可唔可以喺度繼續扮幸福？呢啲相咧係我揾私家偵探跟你老公影翻嚟㗎。我信阿文翰，夫妻之間係要講個信字嘅。如果你係咁信你老公，你做咩唔夠膽睇啲相啊？你揾人跟佢去北京影嘅，你知佢去咗北京咩？你玩乜啊你？我咁做只係想點醒你。如果你真係咁信你老公，你屋企真係好似你講得咁幸福嘅，你頭先就唔使唔敢睇啲相啦。我唔該你，我唔該你以後唔好再搞埋晒啲咁嘅小動作。如果冇真憑實據嘅，唔好再含血噴人，唔好話你個女，我都唔想再見你。大嫂，如果我真係揾人去影華文翰嘅證據翻嚟，你係咪夠膽面對先？天恒，江小姐，你哋傾緊嘢啊？我買啲恤衫俾你，我拎上房先。哇！你今日買咁多嘢，我睇你心情幾好啊係咩？咁女人咧唔係淨係買嘢先心情好嘅，有陣時等睇戲都好開心㗎。等睇戲？佢哋上畫，我話俾你聽，唔阻你做嘢，
喂，Loki，車廠改革嘅資料喺晒度㗎啦。係啊，佢哋仲特登寄封信嚟通知我哋，話車廠嘅生產量咧可以預期內達標，叫你放心，擺到明係示威啊！唔係壞事啊，即係證明佢哋真係有實力。黎生，咁我哋使唔使揾個第二個收購目標啊？你第一日跟我只不過擔心要打冧佢哋，恐怕冇想象中咁易。就係咁，我先更加唔會放手。佢哋能夠轉危為機，越做越好。我就要轉機為危，坐享其成。我都係等住睇出好戲。二叔，你去邊啊？我送你啊！唔使啦，呢度直車好方便啫。我係你二叔喎，咁都唔俾面。恒生指數突破13,000點大關，比舊年8月嘅6600點低位，足足升咗92%。你點睇？今年8月，政府動用咗過千億買入藍籌托市，點知班股壇大鱷倒轉玩法，倒轉揸期指，再狂掃藍籌圖利，所以個市先會升到叭叭聲。你睇得咁通，點解唔坐尾班車執翻多少咧？近期因為美國嘅科技股搞到全民皆股，瘋狂嘅程度拍得住97年港股嘅紅籌泡沫。一有咩風吹草動，班炒家一定會倒轉玩法。我無謂自投羅網，做你班大鱷去點心啦。你識得咁諗都聰明啲，你都睇到華家嘅下場係點㗎啦？都係全靠你做生意夠狠夠辣，冇人性啫。講得好，你咁叻仔，唔怪得知華民行咁有信心東山再起啦。原來因為有你呢個左右手。多謝我。前面停啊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呢條華祥究竟點做嘢㗎？明明話批鋼材上禮拜要送嚟㗎嘛，點知又冇？話琴日送又冇。唔好意思啊，黃生，我就睇着以前同你合作咁耐嘅交情，先冒險俾咗咁大單你哋做。但係今時唔同往日，你華祥今日食唔起咁大張單，算我當黑啦。喂，黃生，黃生，黃生，唔好講啊！黎生，冇嘢，繼續做嘢啊！小曼，幫我入咗啲資料佢。你好似好攰咁喎，食嘢未啊？買份三文治俾你啊！你好得閒咩？成日喺度多管閒事。如果你真係咁得閒嘅話，你不如留翻啲心思幫華祥揾多啲生意好過啦。過嚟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托兒室啦。如果啲小朋友咧玩到攰得滯咧，可以喺度瞓晏覺㗎。過嚟呢邊啊！喂，收封我啊！你做乜熄電話嘅？你聽到留言之後覆我啊！拜拜。喂，過嚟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活動室，不過我覺得咧地下上面應該加翻啲軟墊啊，咁啲小朋友玩起上嚟咧都安全啲啊嘛，係咪啊？喂，收風啊！又係我啊！我諗住約你食飯，你聽到口信盡快覆我啦，我等你電話，拜拜。華振邦啊！咩事啊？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做得好好啊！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啊！嚇！咁我頭先問你嘢，你又未答我。唔使答啦，呢啲你搞掂咪得咯，嚟嚟去都係嗰啲嘢，你自己搞掂啦嚇。我走啦。喂！喂！喂，有咩唔該你快快脆脆講啊！帶我嚟呢度做咩啫？俾你睇啲你好唔想見到，但又一定要見到嘅嘢啊！呢間房咧就係振邦間房啦。咁啊點啊？呢間房咧就好似佢屋企以前個廚房咁大嘅啫，仲要同志明一間房。仲有啊，
佢食嘅再唔係咩山珍海味，只係同車廠嗰班工人一齊粗茶淡飯㗎咋。咧，嗰啲恤衫西褲啊，全部自己燙㗎；嗰啲底衫褲全部自己洗。佢呢個咁嘅大少爺啊，呢啲嘢都係自己第一次做㗎咋。你講咁耐，你究竟想講咩啊？華振邦再唔係以前嘅華振邦啊！究竟係我理解能力差，定係你表達能力有問題咧？你講咗咁耐，我都唔知你講乜喎。你唔好喺度扮嘢啦！振邦上咗嚟北京做嘢咁耐啊，你有冇幫過佢啊？佢喺度捱生捱死嗰陣，你去咗邊啊？而家做咗少少成績，就即刻撲上嚟。你有啲咩目的？你係咩人？大家心知肚明啦。我有咩目的？係啲咩人？關你事咩？有錢嗰陣時就黐埋嚟，冇錢雞咁腳咁走咗去，仲要喺度吊高嚟賣，搞到振邦穩穩頓頓，令到我同志明啊慢慢開 OT 啊，唔通唔關我哋事咯喎？原來係咁咋嘛？你緊張成咁，我差啲以為你中意咗華振邦啊！你有咩咪直接同華振邦講咯。嗱，你講嘢咁有道理，佢一定聽你講㗎。掛住我，而家唔早見我。唔係噃，我今日約你嚟係想同你講，其實我哋係咪唔應該再見面呢？點解啊？你個秘書琴日專登帶我去睇你間房，話俾我聽你已經唔係以前嗰個二世祖，叫我唔好再纏住你，等你冇心機做嘢啊！你唔係真係因為佢講幾句就諗住唔再同我見面啊？你放心喎，我真係比以前勤力好多㗎。咁勤力翻嚟嘅成果，梗係同你分享啦。收翻佢啦！我諗你而家已經買唔起我中意嘅嘢啦。嗰個方炳儀同你講過啲咩啊？係我係同以前唔同，我唔可以喐下手就幾千萬，但我一樣可以俾到開心你㗎。你覺得得咩？我同你以前所做嘅嘢全部都圍繞住錢㗎，幾萬蚊一支紅酒，幾百萬一層樓，幾千萬利潤，冇咗呢啲零頭，你覺得我哋 work 咩？我有信心喎，你冇咩？冇。我諗我對錢嘅信心一定大過對你咯。你話我哋冇錢冇快樂啊嘛？我可以證明俾你睇，冇錢一樣可以好開心㗎。點證明啊？嗱，如果身上嘅頭先買咗禮物，呢度嚟找數，仲有40蚊，我就用呢40蚊過我哋有史嚟最開心嘅人。40蚊？我信心40蚊已經可以好開心㗎啦。你既然嚟咗，俾1日時間我。好啊，咁我就睇下你用40蚊可以令到我今日過得幾開心。不過我而家肚餓喎。冇問題啊。行。呢度茶錢你都唔夠俾啦。唔係呢度，前面轉彎到㗎啦。你知唔知呢條北京食街咧好出名㗎？好多明星都喺度食過，連荷里活啲明星都嚟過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一啲都唔誇張啊！呢度咁多間鋪頭，基本上全北京所有風味小食都有，20蚊可以餵飽你啦。老細啊，有冇28型啊？有，最新款嚟㗎，20蚊啊！喂，20蚊得啦，嗱呢度有啲爛啊！同女朋友去拍拖夠平啲啦，嚇！好，20蚊就20蚊，唔該晒。得，唔該啊！呢個嘢仲喐得㗎？試下你咪知啦。上車，諗實啦，有架私家車咧，搭車錢慳翻。估唔到而家連價都識講喎。梗係啦，我仲好多優點㗎，慢慢發掘啦。我對你這一生哪個可比？我與你差一些，永遠一起。邂逅時間長地，似連場好戲。哇！你睇下嗰隻紙鷂幾靚？邊隻啊？咧條尾好長嗰隻啊！你想要啊？你仲有錢咩？如果你想要嘅話，就算天上面星星幫你摘落嚟啦。等我陣。輕輕的，卻載不起。
情來到時候，似明媚天氣，他走了，突然就變雪落雨飛。過嚟啊！你攞架單車去同人換啊？係啊，咁你咪好蝕底咯。氹到你開心喎，蝕底有乜所謂啫？嚟試下。好啊。誰又會及我相比？啲有人提起，就算怎麼伸盡手臂，我們亦有一。今日玩得開唔開心啊 ？OK 啦。不過如果多扎花添咧，就仲開心啲。真係？你唔係諗住送俾我啊嘛？你身上得返3蚊咋？你唔好送一支俾我咁寒酸啊！唔會，我送晒成檔俾你都得。點送啊？搶啊？我講一句説話得㗎。一句説話？睇住啊！城管嚟啦，快啲走啊！會發現該怎麼説對不起？你太近。一轉身，卻已高飛。快樂也許太短，似長流。榮秀峰小姐，咁而家夠開心未啦？我今日先發覺，原來你個人都幾無賴嘅。為咗你，再無賴啲都仲得。無非想放下你，還是掛念你，誰又會及我相比？前事最怕有人提起，就算怎麼伸盡手臂，我們亦有一些距離。翻嚟啦！啊，請到2個咁勤力嘅員工，我真係非常之幸運啊！最弊我哋2個啊，跟住個又懶又不負責任嘅老細咧，真係我哋不幸啊！吊頸都要唞下氣啩？喂，志明嚇，你唔好成日對住部電腦啦！江山如此多嬌，你咁樣錯失好多良緣㗎。仲有你啊，3張幾都嚟緊啊！趁仲見得人，快啲揾人應頭啦！咩啊？你飲醉酒啊？佢飲咗迷湯啊，俾人迷到暈暈頓頓。你唔好成日戴有色眼鏡睇人啦！你係我秘書，唔係我阿媽啊！仲有啊，以後唔好做埋啲咁嘅嘢啦！唔俾人誤會，俾人笑啦！啊？咦咩嚟㗎？新枕頭啊？你買俾我㗎？秀峰攞過嚟㗎，冇話你聽咩？原來想俾個驚喜我。攬住兩枕頭發夢啊！喂，咁啲資料點啊？等佢回運先啦。媽媽，哇！紮花好靚啊，振邦送㗎。今日去邊度玩嚟啊？冇咩特別啊，周圍行下啫嘛。冇乜特別都咁開心啊！振邦真係犀利。啊，媽媽，點解我發覺你嚟咗北京之後咧，成個人輕鬆咗，又開心咗，仲打扮多咗添？唔知邊個咁犀利咧？嗬？你做乜講起我嚟啊？唔知你噏乜？我係講緊文雄叔啊。文雄同我係好朋友，唔係男女朋友啊！哦，原來媽媽你嫌人哋見識少，襯你唔起。點會啫？文雄個人係老實人嚟㗎，佢又有交代，又負責任感，而且佢做事係好有理想㗎。仲唔俾我試到你真心話？你玩我？我唔係玩㗎，我認真㗎。媽媽，我真係想你揾到幸福㗎。咧，人哋話好男人好難揾。喜歡自己嘅男人啊，仲更加難揾。如果你唔把握機會咧，文雄叔咧就會飛走噶啦，千祈唔好俾佢飛出你手指啦。加多一碟炸排叉，仲冇其他咧？係咁多。你真係好中意食排叉喎，嗌俾長平嘅。你2個真係互相關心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一聽見你話病啫，就即刻飛上嚟北京見你。佢關心朋友啫。你唔係半途而廢啊！而家就唔單止係好朋友咁簡單啦。件事都已經咁多年，仲提佢哋做咩？你都要為長平嘅幸福着想啊嘛。我當然希望佢。你希望佢幸福，就唔好收收埋埋，乜嘢都唔做。唉，都咁嘅年紀啦，仲可以做啲咩？留喺北京度住咯。難得佢對以前嘅嘢咁懷念，你都想大家有伴多啲見面噶嘛？唔通你成日詐病呃佢上嚟？
喂，卓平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咗。哦，唔緊要，你睇下炸排餐啱啱嚟。唉，有排叉啊！阿文同我哋叫㗎。唔該。我諗你住咁多地方咧，最中意就係北京啊！北京咧，阿文同我最熟㗎。哦，係啊，一陣間食完飯，我帶你哋周圍行下。我哋啊？其實我都好想趁呢段時間多啲睇下北京㗎。咁食完之後，我哋一齊出去行下。好啊。哎，記唔記得啊？以前呢度係農田嚟㗎。哇！而家起晒咁多靚屋啊！睇下睇下，我真係越嚟越中意北京。咁咪買翻間搬翻嚟住咯。啊，呢度又住得舒服，有投資價值。不過而家嘅北京同以前嘅北京完全都唔同啦，我未必習慣啊。我反而更加習慣加拿大嘅生活。北京始終係你嘅故鄉，而且呢度熟人又多，住住下就會習慣㗎啦。你話係咪啊，文豪？嗯，哦，你講得啱。其實到咗我而家呢個年紀，住喺邊度都冇乜所謂啦。咁你更加要搬翻嚟，北京離香港近啊嘛，你同秀峰都可以見多啲面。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，文豪？搬唔搬翻嚟住，都係等長平自己決定啦。其實今次翻香港之後，我都要再去加拿大。你真係想搬翻加拿大？啊！長平，長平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喺個扶呢個嗰邊坐啊。好似有少少扭親。坐低先。點啊？冇嘢啊嘛？冇，坐一陣得㗎啦。咁休息下。華文雄啊，我叫聲你大哥啦，你係着緊人哋嘅，你幫個口留住人哋啊嘛，得我個人喺度唱獨角戲。佢要翻加拿大，呢啲嘢點逼得佢啊？女人讓人翳㗎，如果你想同你一齊，你有信心令到人哋開心嘅，你要話俾人知啊嘛。男人天生就應該為女人做決定，你係咪想等到下一世先同人哋喺一個大團圓結局啊？呢次好彩有文雄。阿振邦兩兄弟先唔會打生打死，車廠先至可以順利推行改革。其實咧，文雄呢個人真係唔可以睇笑啊！文雄個人係外表沉默啫，但係佢做事審慎認真，有勇有謀。而家車廠交咗俾佢打理，你可以放心啦。佢除咗啲優點之外，阿文雄做事仲係好肯承擔責任，係一個重情重義嘅好男人嚟，值得付託終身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你唔覺得阿文雄到而家都係對你好好嘅咩？以前後生咧就話感情大過天嘅，而家連個女都咁大啦。你個女始終都要嫁人㗎嘛？你難得將人老咗之後，大家有個老伴，又可以互相扶持、互相關懷，你話幾咁好啊？你係我好朋友，阿文雄係我細佬，我都想你哋將來幸幸福福㗎嘛。翻咗嚟啊？嗯。咩事？心情咁唔好啊？你睇得出我心情好唔好咩？人同動物一樣嘅啫，情緒唔同嘅時候，發出嘅氣息都唔一樣嘅。咁我而家似咩動物啊？你而家好似一隻殺咗人嘅老虎乸咯。邊度係啊？我話我自己似一隻啊，俾人剝咗棚牙嘅老虎乸。你睇下，我特登揾私家偵探去跟呢個華文漢，點知係咩證據都影唔到，話仲俾人哋個老婆知道啊，落我棚牙。我真係見到佢同個女人喺埋一齊㗎，睇到佢哋啲態度啊，打死我都唔信佢兩個會冇嘢㗎啦。但係就係揾唔到證據。喂，呢張咪證據咯。但係佢哋三個人一齊㗎嘛。我唔見喎，起碼呢張相我見唔到喎。你意思即係話，我淨係攞呢張相俾佢睇，咁會唔會好似呃佢咁啊？你唔係呃佢，你係幫佢。你幫佢認識清楚佢個老公嘅真面目啊！
嫂，諗住走啊？未睇相喎。其實你嚟得咧，即係話你心裏面都有懷疑啦。咁點解唔睇下先走啊？睇下得個明白，咁咪唔使囉囉攣咯。你係有證據嘅就拎出嚟啦。當日華文翰義正辭嚴咁樣話我不守婦道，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偽君子，唔怪得佢咁樣包庇佢細佬啦，因為佢都係咁嘅人啊嘛。我真係懷疑你究竟真係有證據啊，抑或想挑撥離間向阿文翰報復啊？點解你要咁樣諗我咧？我真係企喺你嗰邊嘅大嫂，明明係佢哋做錯嘢，佢哋就可以逍遙快活，所有嘅痛苦同埋委屈就要我哋受晒，點解要咁唔公平啊？你仲喺度扮幸福扮堅強，你扮俾邊個睇啊？你而家知道啦，咁你諗住點啊？點解佢要咁樣對我？我哋結咗婚20幾年，佢唔可以咁樣對我㗎。我知你份人咧係嗰啲除咗對鞋有啲嘢硬腳都忍唔到嘅人。而家你老公有女人啊，你點忍啊？冇錯，我係好嬲華文翰，但係我更加戥你唔抵啊！係啊，我對鞋有啲嘢硬腳我都唔可以忍受。我個婚姻有一個咁大嘅污點，我更加唔可以忍受。我哋女人一定會幫翻女人嘅。已經破裂咗嘅嘢，我係唔會挽留。我一定要同佢離婚。